今日呢一個題目可以話係最多人常問嘅問題。教得好可以令到你部單車變速得又快又準確，調教得唔好就會令到你感覺好唔順暢，好似踩部爛車咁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下點樣調教單車後面嘅變速器。市面上有好多種唔同嘅設計，公路車、爬山單車、接車，唔理邊一款車個設計都係大致上一樣。如果呢部單車係有超過一個嘅前鏈柄，前面就會有一個變速器，而後面呢亦都有一個變速器嚟帶動條單車鏈去唔同嘅飛輪，就係用一個手把嘅變速器按上或者按下嚟收緊或者放開條 wire 嚟調校你嘅波段。大家留意下，當你按個變速把嗰陣時呢，條 wire 係有喐動嘅，而個變速器呢就會咁樣移位嚟將條單車鏈放去另一個飛輪度。以上呢就係呢個變速器嘅運作方法。咁而家我哋講下點樣調校呢個變速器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講解下呢個變速器每一個可調校嘅位置，然後之後呢，我哋先講下點樣去用呢個方法嚟調校佢。後面個變速器通常都會跟呢一個可調校嘅扭頭 barrel adjuster 係連接住條 wire 嘅。有啲單車呢，前面個變速把或者條 wire 鉤繩度呢，都會有呢一個調校嘅 barrel adjuster 嚟方便你一邊踩一邊調校，唔使話落車嘅。當你扭佢順時針方向呢，就會令到條 wire 放鬆啲，令到你條單車鏈個走位呢就更加接近右邊，即係車架嘅外側啦。而扭逆時針方向呢，就會將條 wire 收緊啦，就會將個單車鏈向左邊走，即係近個單車轆嘅方向。個變速器上面呢，亦都有兩粒唔同嘅定位螺絲。呢個 H limit 螺絲即係高限定位螺絲呢，個用處呢，就係當你個飛輪校到去最細嗰個齒輪上面，呢粒螺絲係攞嚟做一個定位嘅。如果扭順時針方向呢，佢就會令到你個極限偏左，即係近車轆嗰邊啦。扭逆時針方向呢，就會令到個極限向右走，即係近個車架單車以外啦。個目標呢，就係當你轉波轉到最細嘅飛輪嗰陣時呢，你條單車鏈呢就應該盡量緊貼尾二嗰個飛輪，嚟確保佢唔會話落波落得太犀利，落到離開再去到個車架嗰度。如果你唔清楚邊一個係 H limit 螺絲呢，你可以試下扭左扭右咁樣。H limit 嗰粒呢，通常會令到你個變速器有少少喐動嘅。下一樣嘢呢，就係呢個 L limit 嘅螺絲。呢粒螺絲呢，就係攞嚟鎖定你去到最大個飛輪嘅位置。順時針方向扭呢，就會令到你個變速極限向右走，即係近啲個車架啦、車外嘅方向啦。而有呢個逆時針方向呢，就會將呢一個極限推到左邊啦，即係向個車轆嗰度啦。個目標呢，就係將你個單車鏈，當你轉到去最大嘅飛輪嗰陣時呢，你就想佢越近尾耳大嘅飛輪就越好，嚟確保你轉去最大嘅飛輪嗰時呢，唔會成條鏈飛埋落個車轆中間嗰啲位度。下一樣嘢呢，就係呢一個扯住條 wire 嘅六角匙，係攞嚟收緊你個變速把嘅手感。如果你要換 wire 呢，都要扭鬆呢一個位嘅，嚟拆開條舊 wire。最後呢，我哋就有呢一個叫做 B screw， 呢粒螺絲呢係攞嚟調校個飛輪同埋呢個 G pulley 嘅位置。通常嚟講呢，呢個齒輪對齒輪嘅空間呢，就要應該有5至6個 mm 嘅距離嘅，最好跟翻廠商嘅建議啦。扭順時針方向嚟放大呢個距離，扭逆時針方向嚟收緊個距離。如果你中意踩單車，特別係公路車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呢一個頻道，仲有撳埋個鐘仔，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嘅 upload。如果你本身已經訂閱緊我哋呢個頻道，又好中意我哋嘅單車內容，請你考慮下支持本台嘅發展，去報名做呢個 Patreon。裏邊唔單止有更加多與單車有關嘅題材，
有好多幕後嘅短片同埋其他嘅着數，專係俾 Patreon 嘅 member。OK， 咁而家我哋解釋咗成個後面嘅變速器系統係點樣運作啦，同埋嘅調校嘅位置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全新嘅定位示範。咁開始之前呢，有幾樣嘢我哋要留意下嘅，就係某啲嘢呢會令到你無論你點樣調校都好，都會依然有呢個變速嘅問題嘅。要睇清楚你個變速器嗰個鐵鈎呢係咪彎咗嘅。有時唔小心瞓低咗部車呢，都有機會整彎呢一忽嘅。睇下啲 wire 嗰啲鈎繩呢個曲度係咪太過分咯。舊嘅 wire 呢掹到鬆晒呢，都會令到會有呢個遲鈍嘅感覺。其他部位即係單車鏈啊，同埋呢個飛輪呢，舊咗呢都可以令到佢變速唔順暢嘅，所以要做定時嘅清潔同保養嚟延長佢嘅壽命啦。工具方面呢就好簡單，你只需要一個十字螺絲批、六角匙同埋一個鐵鉗嚟幫你扯條 wire 嘅，就唔一定需要嘅，有呢就容易啲。同埋你部單車呢要晾高嚟，等你可以一邊轉個腳踏一邊調校。OK， 咁我哋第一個步驟呢就係調校呢個 H limit 嘅螺絲。個目標呢就係要將條單車鏈當佢轉到去最細嘅飛輪嗰陣時，就要越近尾耳嗰個飛輪越近越好，但係又唔好磨到佢嘅。如果呢部單車係有超過一個鏈柄喺前面呢，就校到佢去最大嗰個柄，後面個飛輪就放到去最細嗰個啦。確保你係真係轉波轉到去最細個，轉到重撳多幾次個變速把。如果佢唔肯跳到去最尾個飛輪呢，你就可以試下扭呢一個 H limit 螺絲逆時針方向扭幾下，然後之後呢，搞下個腳踏，睇下佢跳唔跳波。如果依然都係唔肯轉呢，就可以扭下呢個 barrel adjuster， 係扭呢個順時針方向嘅，咁樣扭幾下，轉下個腳踏。OK， 而家呢，我哋個後面嘅飛輪呢，就去到最細嗰個變速把呢，都係落到去最細嗰個，去到盡嘅。如果你頭先呢已經扭咗幾下嗰個 barrel adjuster 呢，順時針方向咁扭呢，而家呢，你想扭多佢幾下都係順時針方向嘅，嚟令到條 wire 更加鬆啦。因為你唔想條 wire 干擾到你呢個 H limit 嘅位置。OK， 而家我哋可以調校呢個 H limit 螺絲啦，就扭呢個順時針咁樣扭緊佢，扭到條單車鏈呢，令到佢去到磨住尾耳細嗰個飛輪。如果你扭到佢跳波跳翻上一個呢個飛輪度呢，咁呢你就可以扭翻鬆佢，即係逆時針方向啦，扭翻少少啦。要聽聲咯，你聽到佢磨到嗰啲聲呢，就即係代表掂緊啦。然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扭呢個逆時針方向，扭翻鬆佢大約1/4個轉咁樣啦，慢慢咁樣扭，一邊搞個腳踏，一邊咁樣扭嚟聽聲。如果啲聲呢係由前鏈柄嚟呢，就盡量暫時唔好理佢住。晏啲呢，你可以睇下另一條片嚟教你點樣調校呢個前鏈柄變速器嘅，直至到冇聲為止。OK，H limit 螺絲而家校完啦。OK， 之後呢，我哋想去翻呢個 barrel adjuster， 扭佢逆時針方向，扭翻幾個圈嚟拉翻緊條 wire。下一個步驟呢，我哋就要 check 清楚，當我哋變速去其他嘅飛輪呢，都係一樣順暢嘅。如果你前面有超過一個鏈柄呢，就校到去最大嗰個啦。如果你前面有3個呢，就校到去中間嗰個。而家呢，你個飛輪呢都係應該依然喺最細嗰個度嘅。OK， 而家我哋可以將佢變速變到去尾耳細嗰個飛輪度。如果佢唔肯跳呢，咁我哋呢就首先降翻個變速器落去最細嘅飛輪度啦，然後之後呢，就去翻個 barrel adjuster 度扭呢個逆時針方向，扭一個圈，試下轉波睇下得唔得。跟住頭先呢個步驟咁樣做咯，直至到佢肯上到去尾耳嗰個細嗰個飛輪嗰度咯。如果你扭呢個 barrel adjuster 咧，扭到太多咧，扭到成個甩咗出嚟，鬆咗出嚟咧，咁樣咧就你想扭翻呢個 barrel adjuster 扭翻入去 ，OK， 即係順時針方向咁樣扭啦，扭到底，然之後咧扭翻轉頭1-2個圈度啦。Make sure 你個變速把咧係校到去用緊最細嗰個飛輪。然後之後咧，鬆開呢個六角匙，攞個鉗拉緊條 wire， 然後之後收翻緊粒螺絲。OK， 而家試下由最細嘅飛輪校到去尾耳嗰個。如果佢一次過咧跳2下波咧，即係變咗去尾3個波咁咧，咁咧你就可以首先校翻去
最細個飛輪啦，然後之後呢，去翻個 barrel adjuster 扭佢呢個順時針方向扭一個圈，再次轉波睇下佢係咪咁樣跳兩個波，用同一個步驟咯。如果問題仲喺度 ，OK， 而家調校好啦，轉一下波呢，真係跳咗一下。你想條單車鏈呢，越靠左就越好啦，即係刻意咁樣扭嗰個 barrel adjuster。逆時針方向咁扭，令到佢係有少少磨嘅聲音，然後之後呢，再扭翻呢個順時針方向，大約1/4個轉咁樣啦，慢慢咁樣扭，令到佢啱啱好冇聲為止。OK， 搞掂完呢一個之後呢，我哋要試勻晒其他嘅齒輪，除咗最大嗰個飛輪，我哋係唔會教佢住嘅，不停咁樣上波落波。如果由大跳細跳得太慢呢，你可以去個 barrel adjuster 扭佢大約1/4個轉啦，呢個順時針方向。OK， 搞掂啦。咁下一個步驟呢，就係調校呢個 L limit 嘅螺絲。呢個步驟呢，就確保當你跳到去最大個飛輪嗰陣時，一條鏈呢唔會過晒位，跟住跌落嗰個單車轆嗰條坑度。如果你前面有2個鏈柄呢，就而家校去細柄嗰度；如果你有3個鏈柄呢，就校到去中間嗰個度。OK， 將個飛輪呢校到去尾耳大嗰個度，然後之後將佢變速變到去最大嘅飛輪度。如果佢唔肯轉呢，即係代表嗰個 L limit 螺絲係太緊。或者如果佢肯跳上去，但係呢就有啲磨嘅聲音啊，或者好遲鈍嘅上得，咁樣呢都係代表你個 L limit 個螺絲係太緊嘅。暫時嚟講呢係 OK 嘅，我哋想佢就係咁樣。如果你呢可以好自然咁樣跳到去最大個飛輪度，又冇咩雜音嘅，咁即係代表你個 L 嘅 limit 個螺絲係唔夠緊嘅。咁而家如果係咁呢，我哋就要首先轉翻去尾耳大嗰個飛輪先，然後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去個 L limit 個螺絲度扭呢個順時針方向扭大約半個圓圈度啦，之後轉波試下去翻呢個最大嘅飛輪嗰度。如果咧都係冇雜音咧，就重複頭先嘅步驟啦，直至到佢有噪音為止。因為我哋想整緊佢，而家係 OK， 而家係有聲啦，有啲磨嘅雜音啦。咁咧，我哋下一個步驟咧就要去翻呢個 L limit 嘅螺絲咧，就扭呢個逆時針方向咧，大約1/4個轉咁樣慢慢咁樣扭，然後之後再轉翻去最大嘅飛輪。重複呢個步驟，直至到冇咗嗰啲雜音為止。你想刻意咁樣攞隻手推個變速把，推到去最盡咁樣定住個位。如果 set 得好呢，你咁樣撳呢，佢呢就唔應該喐嘅，後面條鏈應該係同一個位置固定喺度嘅。OK，L limit 調校完啦。OK， 最後一個步驟呢，就要調校呢個 B 螺絲嘅。前面個領柄呢，就應該校到去最細啦，細柄。你後面個飛輪咧就應該校到去最大嘅。呢個正角嘅距離咧，呢個飛輪嘅鏈柄嘅牙齒咧，同埋呢個 G pulley 咧就相隔應該係大約5至6 mm 嘅。你可以攞條5 mm 嘅六角匙擺落去嚟睇下個位咯，啱唔啱啊？扭順時針方向嚟較大呢個距離啦，逆時針方向咧就係收緊呢個距離啦。set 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試下變下速佢睇下有冇雜音啦。咁樣咧就完成我哋呢一個後面嘅變速器嘅 indexing。下一次踩嗰陣時咧，分分鐘咧都需要有少少嘅調校嘅，因為咧當你有力嘅負荷嗰陣時咧，車架有機會會彎曲啊，啲嘢有機會會走位嘅，所以咧每隔一段時間咧都應該 check 下。有時咧就算你換個尾轆咧，換個第二個尾轆咧，就算你用同一組嘅飛輪咧，你用第二個牌子嘅尾轆咧，有時啲位咧都會變少少嘅。OK， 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你準備好咧，就可以睇埋我哋下一條短片，係教你點樣調校呢個前面嘅變速器。希望呢條短片會幫到大家啦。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。今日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